大家好，想畫乜嘢留言俾我。今日要分享嘅粉彩畫呢，係仍然係水果系列荔枝咁樣。咁啊，荔枝咁啊，好多水果都係有益噶啦，維他命 C 啊咁樣。咁但係荔枝呢，就可能比較點樣講啊？上火啊，即係食得多又喉嚨痛啦，真係好甜噶嘛。咁啊，生飛枝啊咁樣，咁啊就每次我都唔好食咁多啦，咁啊好甜咁樣嘅嚇，咁樣咁啊唔知大家有冇食好多荔枝啊？即係咩種類咧？糯米糍啊、桂味啊，有冇食過增城掛綠啊？咁樣咁可以留言話我知咁樣。咁啊荔枝咁啊畫啦，咁啊佢嗰個嘅最特別咧就係嗰個皮啊嚇，佢真係唔係滑捋捋咁樣噶嘛，咁佢係甩甩突突咁樣嘅，咁但係個甩甩突突之餘咧，係又有一啲嘅不規則嘅，好似一塊塊好似岩石咁樣嘅喎，咁所以咧就上咗個底色一個淺淺嘅紅色啦。咁雖然荔枝佢都有啲比較青一啲，有啲紅一啲咁樣，咁啊所以就中間落墨啦。如果整到好深紅色，又好似睇唔到嗰啲紋咁樣，突顯唔到佢嗰啲嘅鱗，即係嗰個質感出嚟咁樣嚇。咁啊畫咗嗰個嘅底色之後咧，即係個邊咁樣就唔好哇，好似車厘子咁樣哇一個弧形咁畫咗咧，咁啊就又唔似喎。咁啊頭先講凹凹凸凸，其實咁甚至乎有啲咧係起角咁樣嘅。咁啊，所以就喺個邊嗰度就畫咗佢凹凹凸凸咁樣啦，咁樣跟住咧就係咁啊，仍然都係即係唔會話成個實色咁樣啦。咁啊有啲深啲，有啲淺啲嘅紅色咁。跟住咧就用呢個磨顏色咧，就係用一個嘅比佢嘅底色咧係差唔多，又唔好太深喎。深色咁你畫到一塊塊咁樣，佢又好似浮突咗出嚟，唔知係月球咁樣咁啊。比佢深些少咁就夠啦，咁樣咁嚟營造咧，佢一塊塊一笪笪咁樣嗰個嘅效果咁樣，咁啊都係不規則嘅咁啊畫完之後咧，咁都好似唔係好夠喎，咁啊再你細心睇下咧，佢其實咧嗰啲皮咧都會有一啲嘅綠色啡色咁嘅感覺咁樣嘅，咁啊可以用一個好淺嘅啡色啦，咁樣就畫翻落去塗翻上，咁又唔好全部咁樣就塗晒落去喎。咁跟住有啲有啲冇，咁其實佢皮可能即係某個部分佢係會係唔同色啦，吸收唔同嘅水分啦咁樣。咁你見咗啡色畫咗上去咧，又變好似橙橙地咁樣。咁頂最後就係嗰個頂啦，咁啊啡色咁樣，又冇畫長，又冇畫太短咁樣。咁有時候收住綠色嘅，好似啲葉咁樣，咁啊黐住咁樣。咁我就畫咗個1比1嘅荔枝啊，今次咁個 background 都係就唔想同佢撞色啦，咁啊用呢個黃色橙色藍藍地咁去突出去咁樣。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，可以訂閱我哋頻道，撳下鐘仔 comment like share，下次見。